咁當然我明白，即係可能消防啊、救護啊呢啲咁樣嘅嚴重情況係冇可能，即係一時三刻係可以救到呢一個火災啦。咁但係即係大家係眼白白睇住呢場火本身係由3級，跟住就即係越燒越大咁樣。跟住連我啲朋友本身住附近嘅都即刻放低所有工作，翻屋企睇下大家有即係居民啊有啲咩幫手咁。咁我睇住佢自己都好辛苦，好辛苦。咁我哋自己做其他朋友住喺其他區嘅，又好似無補於事，做唔到啲乜嘢。比較叻去搞呢一類型嘅活動嘅人，咁咪做呢一類型嘅活動，俾人去做一個寄託咁樣樣咯。即係我盡我所能，略盡綿力咁去做翻我應該做嘅嘢咁樣樣。頭七其實咧係一個人嘅走咗之後一個階段嘅其中一日嚟嘅，咁就係佢走嘅時候係第一日啦，然後係往後數7日咧就係頭七啦，咁然後打直我哋每一個禮拜嗰一日都係佢嘅七，直至到佢第7個七，即係第49日咁樣樣，就佢嘅中陰階段就完結㗎啦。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就會喺呢一啲七咧就做一啲功德啦，去回向翻俾佢，或者祝福翻佢啦，等佢令佢未來將來下一世嘅道路好啲咁樣樣啦。而家今次火災其實好多朋友都好唔開心啦，咁亦都出現咗好多一啲嘅傷痛啦。咁我希望我哋借住一個咁嘅悼念活動咧，可以幫到佢哋用呢個活動，無論唔同宗教嘅儀式又好啊、獻花又好啊，甚至乎留言都好咧，可以將佢哋心裏面嘅嘢咧就可以抒發出嚟，令到佢哋更加容易啲去向前生活咯。2至3提早完咗。